嗱，新嘅斜孭有大 size 同埋細 size， 大細都有6個色。咁出口單咧就係大俾男仔啦，細俾女仔啦。但係佢哋話冇分喎，又有女仔買大，又有男仔買細，咁都係睇自己需要啦。嗱，細嘅就係咁樣呢個 size， 你睇佢細細，不過擺嘢都好夠㗎嚇，你普通出街係好夠嘅嗱。咁大家聽呢格數啦，前邊一格呢度，後邊一格，後邊呢格咧係啱啱可以擺長銀包嘅。OK， 嗱裏邊。出邊呢度又有一格，有咩吧？呢度1、2、3、4，出邊就都仲有4格咯。嗱，咁呢格前格裏邊有個拉鏈格啦，主格嗱呢個大主格，兩邊都有拉鏈格，就有2個網格。OK， 嗱，咁你譬如擺咩可以擺咩？嗱，呢啲譬如水樽啦。遮啊、銀包啊咁，呢啲都係我成日講咯。你睇佢唔大，不過擺嘢多咯。嗱，擺完點樣咧？嗱，我哋用咗訂咗一條呢個好靚嘅特色帶，好綿，孭得舒服㗎嚇，你哋自己可以嘗試啦。嗱，咁樣咯。嗱，呢個就係細 size。嗱，顏色我單就同大家講啦，呢個細 size。短啲啦，可以較短咁樣。佢哋影咗雜誌啦，我見佢哋咁樣啊，個 model 係咁樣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細嘅。嗱，隻料係好輕身嘅嚇，0.4、0.5咯。咁做晒防水㗎啦，因為我哋啲料咧自己訂，一定要料行咧做加密同埋做防水嘅。嗱 ，OK， 係啦，做晒防水㗎啦。大細咧個間隔咧係基本一樣嘅，係爭少少。嗱，點樣咧？我話俾你聽下。嗱，大 size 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大 size 係可以啱啱擺 A4。嗱，有邊度唔同咧？所有間隔一樣嘅。嗱，出邊一格啦，後邊一格啦。嗱，都係間隔係一樣嘅，係裏邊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佢大啊嘛，佢變咗兩邊可以做水樽格、網格。插格咧就有3個網格，所以大 size 相對係多少少嘅網格嘅啫，其他嗰啲間隔啊、拉鏈格咧係一樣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大 size 啦。嗱，呢邊就係咁樣，細咧就得2格，因為佢唔夠闊啊嘛，所以做唔到3格。咁兩邊咧拉鏈格都係有㗎啦，大細都一樣。嗱。呢個又係有啦。嗱，水樽咧呢個 size 係啱啱好嘅，嗱好 fit 嘅。嗱，咁大 size 咧佢係可以啱啱擺到 A4， 細唔得啦，細下細你普通出街用嘅啫。譬如你翻工啊，男仔咧要擺翻落或者男仔會孭大啲靚啲，都係個人需要啦。有啲男仔孭細袋咁咪細咯。嗱，大可以擺咩啦 ？A4。啱啱好嘅 ，OK， 嗱 iPad， 左右你可以擺水樽格，即係一邊擺遮一邊擺水咯，都係可以嚇。嗱，呢度，嗱就係咁樣。嗱。雙拉鏈頭係最中意啦，即係唔使話咩左咩右啦。嗱，呢度前格都係雙拉鏈頭。嗱，但係咧嗱，我擺完 iPad A4 啊 iPad 啊就係會咁咯。嗱，自己需要啦，大細下多嘢擺咪大咯。嗱，你翻工我要擺 A4 嘅，但係我擺多少少嘢嘅，咁就要大㗎咯。或者自己上嚟試大細 ，OK。嗱，間隔啊都係差唔多噶啦，只係你大有咗網格咯。嗱，顏色6個色。今年好得意啊！今年啲窗口單話啊，男仔都喺度揾啲shop 啲有顏色嘅色，咁料行啊頭痕啦，咁我哋又叫佢校啲中性少少有色嘅顏色咯。
所以今次嘅紙係好特別嘅，深紙教咗幾次㗎啦，我哋都唔係幾中意啊，淺啊，冇咁中性啊咁嗱，呢個就係紫色深紙，深啲嘅。最後單好大鑊啊！一去到已經佢話哦，首先出嘅就係紫色啦，嗱街黃，大細都係啦嗱，細街黃。大街黃，呢個就係細啦，呢個就係大嘅。OK， 街黃啦，橙紅，橙紅嘅細，橙紅嘅大。嗱，睇自己需要啦卡其。佢哋就叫卡其啦，但係我哋香港呢個色就偏向叫杏色，咁都冇所謂啦嚇，杏色或者卡其、淺卡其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大嘅配咗呢種咧，你好易襯衫。即係之前我試版咧，我着件粉紅色衫咁孭，我都係覺得 OK 喎都，因為又有啲黑白搭啊嘛。你相對就易襯啦，卡其或者杏啦，叫下藍色，嗱西藍，即係呢啲咧女細咧咁樣短短地嘅型啲，我覺得嗱大藍、西藍、黑色啦，嗱total 6個色，黑色細嘅。好靚啊！料行今次啲色教得好靚嗱，OK，細嘅320，大340，卡其，呢度6個色 ，OK， 嗱，如果需要唔知大定細，自己上嚟試，唔好問咩色靚啦，個個色都靚嘅，需要上嚟試啦，或者喺website嗰度落單啦。